老豆，哦，點啊？你有幾多寸款啊？講咪嗱，好多人問你係咪專業大廚喎？唔係，肯定唔係。真係咁諗嘅喎。講啊，嗰個本身唔係就唔係嗰個嚟，諗乜嘢啲？咁你做乜識煮咁多嘢食呢？啊，難食，平時就係難飲難食，中意研究啊。你最中意食乜嘢？啊，我一直係注重食海鮮嘅，你加回海鮮我唔係咁乜嘢。啊，我中意食雞啊，雙鴨雞啊，椰子浸雞、隔水蒸雞、白切雞、湛杯雞、生蠔焗雞、口水雞、木耳蒸雞、粵西炒雞，好多人叫我白大哥嘅，大鮮啊，明白？啊！上次你嘅嘢我一啖啊，今日你了嘅。你又是喐腳？哇！你要佢3斤幾啦，不得個大料。你雞肉啊，一陣間係大鮮溫香嘅回碌味。咁你一般喺邊個市場買餸啊？觀光多啲苦油。我見你平時買啲嘢咁靚，咁你揀食材有咩心得啊？病嘢呢就冇好嘢，貴嘢未必係好嘢。如果你識揀就得啊，10年出個買手，市場有好多個地方靚嘅，唔係話冇靚嘢賣嘅，差你捨唔捨得去買，貴啲就靚嘅啦。有道理喎。好，咁你中意着咩風格嘅衣服？咁啊，俾我自己年輕廿年到30年嘅衣服咯。總嘅你講着嗱，咁有活力啲嘅即係運動裝同埋輕快啲啲衣服，我唔中意咁緊湊啲嘅咯，即係咁古老啲嘅，因為我着西裝着咗時間太長啊。以前着幾廿年，日日上班都西裝打領呔，今仔幾廿歲都棘住都頸啊，輕輕鬆鬆啊！咁你點解可以將你個頭照得咁有型呢？冇照，阿媽俾嘅，天生，多謝媽咪。嗱，天生麗質，真係㗎，我有少少美美地，有少少亂毛，梳到亂晒好啊嗰嗱，咁梳到亂晒好啊，我一梳上去有翻應㗎啦嚇。係喎，咁退休之後嘅日子，你通常都係做咩嘅？退休嘅日子啊，從心所欲咯，自己想做乜就想做乜咯，自己愛好乜咪愛好乜咯。咁你依家最想做嘅嘢係咩？咁你之前唔係講過話你想去耕田咩？我話想揾球地，開個農場仔咁咪種下嘢啊，養下嘢啊，咁咪我係中意種啲花花草草嘅，撚下啲嘅。你要喺我問完之後1秒鐘之內答我，你有幾多寸款啊？講咪，即係幾多？即係幾多？咁即係冇喎。問個正經啲嘅問題，咁其實你對而家啲年輕人有咩建議呢？我認為係咁啊！你而家個社會唔同啊，個經濟啊同以前唔同，以前就夠膽去搏拼搏得，你而家唔係，所以你呢一定要務實啲，唔好追求咁多完美。但係呢，設計自己嘅人生夢想係要有，每個人每一年每一個時段要同自己做個目標啊！今年要達到乜嘢，出年要達到乜嘢，我下個月要達到乜嘢，簡單啲有個目標，有條軌道嚇，唔好妄求嗰個一朝之發達啲嘅冇啲嘢㗎啦崗位競爭、市場競爭、各方面競爭、行業競爭肯定唔少面，不論你打工好做老細好你都要面對呢個現實。務實要做人喺競爭過中呢唔好話強強要跟人嚟比，跟人比永遠都落後於人。你一定要你想係自己出人頭地呢，多想啲辦法咯。喺競爭裏邊多諗計咯。嗱咁話在過年啦，舊年所做嘅嘢不論你成績好過錯好困難好歡樂好，都成為過去啦。踏入個2024年啦，喺今年嘅未來呢，我哋要圈定我哋自己嘅一個目標，要做好每一件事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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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